即係我哋每學一樣嘢就係精益求益，即係每一樣我都係增添緊自己嘅知識。但係為道日選咧，就係話我哋過日子嘅時候，你會發覺唔係淨係一味增長嘅，其實我哋係削減，即係削減。因為我覺得咧就係知識同智慧係兩回事。益咧就係我哋增添，就係我哋嘅知識啦。咁然之後智慧咧就係我哋諗住去 solve 一啲嘢，即係可能係我哋有一個解決方案。一個 wise 嘅人，即係有智慧人，佢就可以往往話到俾你聽個 shortcut 喺邊度，即係話俾你聽嗰一點去嗰一點就係最快嘅。咁呢啲就叫智慧，智慧就係由削減去產生嘅，其實好多時。咁所以咧就大家要去學風水嘅時候咧，一定要記住呢一句説話，就係為學日益，為道日選，因為你會即將聽到非常唔同，即係好多唔同派別嘅嘢，亦都會滲入咗好多迷信嘅嘢喺裏邊。咁真正嘅玄學家咧，就係唔係會拘留於一啲好迷信嘅嘢喺裏邊。